Hello，大家好，我係華嘟嘟。我哋上次咧就話我哋上集咧就話要介紹呢一個係開闊天空光之美少女個變身棒嘅。OK，咁咧我個襟章咧總共有我倒出嚟先，將啲唔關事嘅嘢收翻落去先。OK。咁咧有1、2、3、4、5、6，有6個嘅。咁咧咁我哋而家試啦，我哋會普通試到普通試到最犀利嘅會。OK，咁而家咧，首先由呢一個晴空天使，好啦。咁而家呢個，OK。OK 啦，我試咗呢個，咁咧而家就換啦。算啦，我咁樣啦。冇啦，咁樣啦。OK，咁咧而家就試呢一個棱鏡天使。OK，咁而家我插落去啦，棱鏡天使嗰個。等陣先。好靚啊！我覺得呢一個。OK，跟住再試呢個得啦。頭先呢一個得啦，咁咧我而家就試下呢一個啦。呢一個係羽翼天使，我俾你大家睇下先。OK，咁而家咧我哋就插落去啦。
OK 啦，咁咧跟住呢一個試完，跟住我哋就試一個嘅絕招，就係晴空天使同埋棱鏡天使嘅絕招。哎呀，我俾大家睇下。OK，咁而家咧就插落去啦。我係咪插唔入啊？等陣先。得啦。呢度狂撳係最爽㗎。OK，咁呢一個係好短嘅啫，仲有另外嗰兩個係講嘢都好短。咁我哋試咗呢一個先，因為呢個比較好。嗱，OK，咁而家咧就插入去。係啊，就係咁短嘅啫。仲有一個都係好短。仲有呢一個，呢一個咧呢一個喺日本度，呢一度喺唔係呢一個喺日本，呢兩個呢一個係人哋送嘅，呢個係我買嘅。咁呢一個都幾靚嘅，睇下。咁而家 Go。其實最後嗰個模式都冇咩分別，所以要介紹埋呢一個就得。等陣先。得啦。OK，得啦，咁我哋個個都試晒啦，唔知大家鍾意邊個呢？咁拜拜，記住訂閱。